早2個禮拜就收到網友嘅留言啦，佢就話想我整澳門 Fernando's 餐廳嘅蜆汁蝦。咁呢個蜆汁蝦嘅做法同埋味道咧，都同葡萄牙有一個菜式叫做 Cataplana 有少少相似嘅。咁今日咧我就將兩樣嘢混合埋一齊啦。好啦，我哋一齊睇下點樣整。呢個係2至3人份量啦。咁喺開波之前2-3個鐘呢，我哋要將啲蜆吐咗沙先嘅。咁我哋要啲鹽水啦，跟住將啲蜆放入去浸佢啦。呢度大概有15隻蜆到。咁啊2個鐘之後再翻嚟睇睇佢啦。浸到咁上下呢，我哋就可以預備埋其他材料啦。呢度有8隻虎蝦啦。咁如果我冇記錯呢 Fernando's 嗰邊嗰啲蝦係連殼上嘅。我哋首先要點做呢？掹咗個頭先，揾把鉸剪剪咗啲腳啦，再沿住個蝦身剪個殼，跟住就將條蝦腸抽出嚟，咁啊搞掂一隻啦。我哋可以重複步驟啦，整埋其餘嗰7隻佢。其他材料有啲咩呢？咁我哋要3粒蒜頭啦，切碎佢，番西或者芫茜都得嘅，咁啊切碎佢都係。跟住我哋就要啲 chorizo 啦，西班牙風乾腸，大概10零塊度啦，要切厚片嘅。Cataplana 嘅意思呢，就係葡萄牙嘅一種銅製嘅鑊。當地人咧會用嚟整啲海鮮大雜燴啊咁樣嘅嘢嘅。當然啦，我喺香港就揾唔到呢啲嘢，但係用翻普通煎 pan 啊鍋啊咁都 OK 嘅。我哋就中火啦，加少少橄欖油落去，跟住就可以落埋啲西班牙風腸啦。每邊煎佢2分鐘，煎到佢哋脆脆地咁樣。亞洲國際都會 Asia's World City， 一個非常之悅耳動聽嘅名啊！而香港咧就唔知幾多年前已經立咗呢個名㗎啦，就作為推廣香港嘅一個口號啦、標語咁樣。但係今時今日嘅香港仲 carry 唔 carry 到呢一個名呢？我就有所保留啦。嗱，鳩噏時間有限啦，其他嘢我就唔講啦，講最重要嘅一樣嘢先。作為一個國際都會啊，市民嘅英語能力係好重要嘅，始終英文都係國際語言啊。而自從香港回歸咗之後呢，你係睇住香港人嘅英語水平係每況愈下嘅。而家啲僆仔寧願學日文、韓文，都唔中意學英文嘅。嗱，我唔係話佢哋錯啊嚇，始終學一個語言呢點都會有用嘅。但係我今日就住我個 context 嚟講嘢嘅啫。你見到喺街度啲外國遊客問啲差佬嘢呢，哇，個個口啞啞咁樣。你叫佢哋講英文仲慘過叫佢哋做猶太人。咁你試問香港俾外國人嘅印象係點樣啊？點得國際化係咪 ？Asia's World City 呢個名呢，其實我覺得係好好聽嘅，好有地位，亦都好有代表性。但係呢個名呢，今時今日係應該俾新加坡咯。人哋文化多元啲啦，英語能力都好啲喎。波仔中學生啲英文呢，好過香港啲大學生嘅。你哋亦都唔好笑佢啲咩 Singlish 啊嗰啲。誒，你出 Give me $3，I need a noodle。Something like that 啦，你唔好笑啲 Singlish 先，起碼人哋識講。同埋你發覺啲波仔呢，要佢哋講翻啲普通啲嘅英文呢，佢哋係得嘅喎。好啦，咁亞洲國際都會就俾咗新加坡啦。咁香港用咩名好呢？有一個名呢，我覺得可以形容到今時今日嘅香港嘅，非常之貼切。呢個就係中國的屎眼啊 ！The asshole of China。China, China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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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China. 嗱，大家試想像一下嚇，香港咧就位處於中國嘅最南方，而香港咧又細到成個窿咁樣嘅，你話似唔似個屎眼啊？而一個屎眼咧，亦都對一個身體係好重要嘅喎，係咪？你冇個屎眼咧，你係生存唔到嘅。而香港咧又正正係處於呢個位置啦，對中國大陸嚟講咧，亦都係好重要嘅，可以愛嚟排毒啊、走資啊咁樣。
所以香港係處於一個好重要嘅位置，而中國的屎眼呢個名呢，亦都係實至名歸嘅。嗱，在座有冇喺旅發局做嘢嘅網友啊？可以同你個老頂啊大粒麥反映下嘅喎，可以叫阿林子祥用佢嗰個柯硬屎通咧 cut 多條 promo 啊嘛。Every shit that you take, you make a difference, blue 就係咁啦。喂，講到急屎添，撲街，魔法篤屎，轉頭翻嚟搞掂壇嘢。好啦，啲腸搞掂啦，我哋先將佢夾起先。咁你見到剩低呢啲油呢，正嘢嚟㗎，唔好倒咗佢啊！咁我哋可以落埋啲蒜頭啦，炒一炒佢1分鐘先。再落1湯匙嘅濃縮番茄醬啦，撈勻佢。再落埋，哇咁痕嘅喂，屌！再落埋啲蝦啦，咁啊煎佢1-2分鐘先。落1茶匙嘅甜椒粉啦，呢個就係咩呢？呢個蜆汁啦，喺啲大超級市場都買到嘅。咁我哋要4分3杯倒入去啦。到佢滾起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冚蓋啦，煮多2分鐘。呢個時候我哋整埋個蜆先，咁啊中火燒熱個 pan 啦，我哋加啲油落去，跟住就可以將啲蜆倒落去啦。再灒多半杯白酒。啲蝦頭唔好嘥啦嚇，倒埋落去，咁我哋就可以冚蓋啦，分零2分鐘到，咁佢哋就 OK 嘅啦。好啦，分零鐘之後呢，就可以睇下啲蜆啦，咁應該開晒口啦，啲蝦頭就可以攞走先，剩低嗰啲汁呢，就係精華啦。差唔多埋尾咯喎，咁我哋呢，就將啲風腸倒翻入啲蝦度先。跟住將啲蜆鋪上去啦，咁啊啲汁都要當然係倒埋落去啦嚇。呢隻蜆呢就唔開口，咁啊唔要噶啦，抌咗佢。最後一個步驟就係揼翻啲番西上邊啦，咁啊搞掂噶啦，吔得噶啦。好啦，一個葡萄牙同埋澳門嘅 crossover，咁當然要準備少少麵包去飲啲汁啦。如果有嚿檸檬喺屋企嘅，咁咪切幾片擺落去咯，整得靚靚仔仔咁樣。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條片呢就係郵輪片嚟㗎啦，咁到時再見啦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